勾先入去㗎，你隻呢條拉，hold 住，好。
你估唔估啱先？我都爆你啊！靠你上嚟開爆你啫！係啊。你啲片啊？咪錄咗未各位？喂，佢計錯你哋喎。跟住唔靚，跟住唔靚頭先咩啊？嗱，頭先射出嚟嗰嘢有氣㗎。唔係啊，黐緊啊！頭先咩？我真係以你影，你個人太快你啊！你啊！頭先嗰嘢射出嚟咧有氣㗎。你打橫，影片我數嘛。唔得，打橫唔得，打橫影唔到把尺，係啊，打橫影唔到把尺，咁樣就得啦，咁樣就可以影晒你。魚係咪你哋㗎？我鏡頭先收翻啲，捉自己手遮腳。我已經係好撚馬啦，好撚問題啊！捉自己手遮腳啊嗱，幾撚型啊！手遮腳。喂，咗啊，收工啦。喂，你望下東你嘅魚得閒。係啊。企開少少㗎，揾十老師啊，唔使驚啊。係有啲功架㗎，你睇下佢啲手勢有啲功。喂，吉你嗰個俾到好大信心啊！你嗰下。就到啦，爭啲！哇！拎成下一位，喂，我拎條魚仔出嚟啦！呢個就係一般人唔會攞嚟食嘅，係嘛？食之無味，棄之都唔可惜嘅番薯。咁啊，個 friend 教咗我做一個做法，就係叫做火赤燒熟嘅表面，裏面係生嘅啊！大家試下好唔好食啦？我食過都 OK 嘅 ，OK 嘅。呢啲咧就係嗰啲粉紅色果兒，好多人都會有買嘅位置。咁啊，手啊〜
啲生，一啲半生熟，未試過呢個真係，唔知有冇味。六嬸三太公，大眾開台啦，面似蓮蓉，又放工打餐夢，圍埋砌幾圈論英雄，誰是大英雄？哇！呢啲都影，一聲喎，落手三隻冬，度到啱都三吊二五六筒，行啦，有本事攞去咯，真陰公，騰震啊嬲到面都紅，喂，餸菜一流，上下家搏晒懵，就呢啲啊，呢啲幾嘢啊，鬆當斬眉斬眼打龍魚，鹹鮮，係咁鬆，跟住食飯先啦，難為氹啊仔會浸蛟龍。亂咁質，真勢兇，學到早關帝坐真話用，痕滿胸，果正種，入共好似大燈籠，大相公，小相公，如老千啲章法亂晒大龍，純炸糊包出重。轉啊，好似大灰熊，錄唔到嗰個過程啊！執咗位，起過風，移燈換凳，洗手食煙當櫃桶，轉下運，確唔同，連隨廿幾鋪我路寬容，運一色，控七紅。一近白板發財做眼光紅燭，六八同叫卡窿，原來咁巧佢係七號。你出去影啦！掘鼻窿，起細工，大四喜揸晒南北西東，做派講天蟲。貧悶啊，唬我做英雄，呢個先好嘢啊！時勢做英雄，即係有啦，大家一齊立頂啦！淨係行頭先咯。來，衝一次前跟住咁啊！慢慢嚟啊，慢慢嚟，一手，上面都好認真咁開地咁。有啲，慢慢嚟。係啦，一手得㗎啦。上面影都好靚。